好，而家介紹翻嘅大話錄影機 AI 人面辨識開放度交接點嘅功能設定方法，同埋去翻第一邊版頁面，依家呢個包晒嚟嘅，包晒。咁啊，用翻 Edge 包晒入去 AI。咁入邊呢邊咧有好多功能嘅，一路一步步做啦。就第一個 Smart Pen，Smart Pen 我哋必須要咧 by channel 嘅，熄咗呢個 Active Pick，開翻呢個 Face Detection，每一個 channel 都要做一次。咁留意佢呢個熄開 enable disable 呢個 Active Pick，佢會 Gcam 會 reboot 嘅。咁呢個忍我一陣咧，boot 起咗之後就可以 set 嘅。第二個 face detection，咁呢個咧必須要 enable 嘅。咁但係 enable 咧開啟咧要 by 呢個 recorder，因為 by camera 本身支機 camera 咧都有呢個功能。咁而家我哋要開咧就係 by recorder，每一個 channel 都要做一次，8個 channel 做8次。enable 咗佢，下邊呢啲唔需要 set，我哋唔需要靠呢個位咧嚟 detect 嗰個人面，因為如果開咗呢度咧，佢就認唔到邊一個嘅，即係總之佢係見得到係普通人，所有人嘅面都會交防到，咁我哋唔係要呢樣嘢嘅。咁而家我哋做嘅咧就係呢個 face recognize 呢度開，咁開呢個咧都就主要 set up 喺呢個位啦，就亦都係 by channel，咁而家8支機就8個 channel 啦。咁我一 set 第一個 enable 一樣係要 by recorder。咁下邊呢度咧就係你所選擇嘅人面嗰個數據庫。咁呢個位而家要 set 嘅就係每一支 cam 都要開完之後咧揀翻 by recorder。咁下邊咧會剔翻呢個數據庫。搞掂之後咧一樣咧又係要 apply。咁數據庫喺邊度 set 咧？就去翻最低呢度，有個叫做 database 嘅 database 入邊又入翻個 face 嘅 database。入咗之後咧就原本係冇嘅 database，咁係呢啲係要自己生成啦入去。咁點樣生成啊？就喺呢個 add 呢度 add， 跟住佢會叫你俾個名嘅，譬如我而家叫 test 2咁先算啦，就唔好撞之前嘅啦，隨意唔好撞之前。咁啊多咗一個叫做 test 2啦，而家呢個啱啱新打落嚟嘅。咁但係入邊咧係冇嘢嘅，咁喺邊度點樣加咧？就喺呢度筆呢個位。呢個改名係唔好意思，改咗名之後，如果要加咧就喺呢個感嘆號呢度。感嘆號之後咧，呢度就有個位置空間嘅入人面啦。咁人面咧你可以，因為而家電腦冇 cam 冇成啊，咁你之前咧就影定一啲相，註冊就喺呢度呢個位置，咁佢就會指翻去你部電腦呢一個版面咧係電腦嘅 folder 嚟嘅，因為而家其實你靠部電腦用個包晒入噶嘛，咁你之前咧就擺定啲人面記錄啦，就睇翻邊一塊人面咧就擺落邊一個 database 度。咁譬如我而家有5個人面嘅 database 啦，咁我每一個 database 入邊都有啲面嘅，係啦，咁你可以分辨翻，譬如你有啲唔同嘅部門啊或者樓層啊諸如此類啦，咁可以自己分辨翻邊一個位置擺喺邊度啦。咁搞掂之後咧，就指翻呢個，譬如我而家要用呢一個人面庫入邊嘅名嘅相，咁我就呢一張啱嘅，咁你撳翻呢度，咁佢就會撈咗入去你之前揀嗰個 directory 入邊啦，即係撳 OK。select 咗之後撳 OK。咁啊名啊呢個人面嘅資料啦，名啊出生日期啊嗰啲可以唔打，冇影響嘅。咁個名又要最好俾一俾佢啦，因為呢個就會顯示翻喺你部畫面嗰度，話俾個畫面會顯示翻個名陳大文啊、黃小姐啊、陳生啊咁樣就喺呢度顯示出嚟啦。咁搞掂之後就 OK 啦。OK 之後咧就呢一個 database 嘅叫 test 2呢個 database 入邊咧就多咗一張人面啦。咁記住一樣嘢咧就叫做一個撳一撳佢做一個 modeling。佢應該係由個數據庫咧去判斷一次，即係計算一次嗰個人嘅面嘅輪廓啊咁樣咯。咁啊，
搞掂之後咧，佢其實都係話 processing 嘅，咁啊唔使理佢嘅。咁搞掂之後就出翻去前一版啦。咁你入翻去頭先我哋話去 set 嘢嗰度嘅，其實就係呢個位置啦 ，face recognize 呢度，face recognize 呢個位置，係啦，即係頭先一開始捐入去嗰 AI 嗰個位置一路掃落嚟咧，嗰個位置 face recognize 咁呢度咧。頭先冇 database 㗎嘛，咁你呢度可以加翻，就係多咗你頭先啱啱新開呢個 database，剔翻佢，咁就可以見得到佢呢度有個 test 嘅意義。因為我已經 set 好咗，我個費事搞亂佢啦。咁啊，如此類推啦。你要邊啲人面，即係話呢一個 channel 跟 channel 嘅呢一個 channel，我要對應翻呢兩個 database，就喺呢度加翻佢。如此類推啦，我譬如2號 channel 要對應3、4號 database 嘅，咁你咪揀翻2號 channel，我要揀翻3號、4號就剔翻去啦，咁啊加翻入去，好簡單嘅。剔咗入去之後咧，就話俾佢聽我要做啲乜嘢啦。咁譬如我而家選擇咗1號 database 要做反應嘅，咁啊加翻落去。咁而家又譬如要錄影啊、響燈啊諸如此類嗰啲咧，我哋唔係噶嘛。咁我哋而家做一個動作就alarm out port 呢個 setting。咁其實咧而家做一個叫 alarm box 嘅聯動，咁啊 enable 1號 alarm box， 有個駁咗4個 alarm box 㗎。咁而家我哋踢1號 alarm box， 交幾多組 relay 咧？每一個 alarm box 入邊有6組 relay。咁啊第一組就係踢喐當嗰個門口嗰個控制，兼且咧我要踢喐2號 relay 就係交翻去護士站咧都有控制。咁其實呢度有2個節點嘅，個 relay box 後邊已經駁好咗㗎啦已經。咁搞掂之後咧就撳 OK， 跟住就其他冇嘢搞啦，跟住亦都 OK， 跟住就 apply 啦，跟住就退出，咁就完成咗㗎啦。咁你如果一入翻去呢個人面，要入翻去呢個畫面咧，就會踢喐嗰啲 alarm box 嘅。